大家好，我係金仔。今日我玩 Roblox 兜一圈，我本身都諗住好正常咁兜圈，結果見到啲奇怪嘅嘢，而家仲好正常，將佢整到極速啦！好快好快，就快入隧道啦！入咗隧道啦，而家要慢少少。應該可以極速。頭先做咩啊？到沙漠啦！吓吓！應該就快到啦！做咩啊？我頭先做咩啊？行錯路添啊！行埋佢就兜完啦。拜拜。